希希發現咗好多。呢度咩嚟㗎？係石頭嚟㗎，希希。係咪石頭啊？啲粒粒屎喺邊度啊？邊度有啊？邊度啊？嗯？呢度濕啊！呢個係濕濕，係啊，有燈濕咗咯。可唔可以幫我執嚿石頭啊，希希？執石頭喎！執一嚿啊！一個。真係執俾媽媽喎！呢個咩嚟㗎，希希？石頭啊！哦，兩嚿。叫呢啲咧？咕咕咕咕！哇！希希啊，你放落去啊，小心啲喎！哇！哇！咁犀利嘅你，咁不如放埋落去啦嗰啲。仲有？嗰啲係咩嚟㗎，希希？唔係石頭啦變咗，頭先又話粒粒屎嘅。你個小朋友。哦，粒粒屎。哇！放落去4粒，仲有冇？冇。冇咯。你 check 清楚，仲有冇？仲有冇？粒粒屎啊！爸爸去咗邊度啊？爸爸屙粒粒屎？原來爸爸屙咗粒粒屎咩？哇！成隻雀雀咁樣，雀雀，你係咪雀雀啊？